大家好啊！翻到嚟揭譯啦 ，Hello， 喂，文進，係啦，歡迎晒，係好啦，嗱，今日咧我就趁開始咧就做咗個預告先嗱。如果大家係一個思緒清晰、open mind 嘅朋友咧，今日嘅節目咧你聽到咧應該覺得係非常之正面同埋好啱聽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個陳舊嘅思想，好老土嘅、形形色色嘅，你覺得我今日咧就係拆自己招牌噶啦，所以點樣睇咧？就係睇你點樣去睇啦。嗱，點解會咁嘅？點解會咁咧？嗱，大家睇下今日講啊。其實今日都算有啲，我覺得啦吓。如果你係 open mind 嘅，你覺得講啲嘢啱聽。如果唔係，覺得好冒犯。因為點解咧？嗱，個 title 就係講算命佬唔敢同你講嘅真相。你個腦咧正在重組你嘅命盤。嗱，呢個係一啲即係tagline 啦。咁但係其實入面我想講係啲咩咧？今日想講嘅字係叫神經素性，喺畫面度睇嘅。咁啊，其實講緊呢個中式命理啊，即係譬如話八字啊、紫微斗數啊、算命啊，或者西方算命嗰啲，同埋我哋成日心理學成日講嘅咩心理測驗啊、MBTI 嗰啲，究竟其實入面有啲咩盲點喺度咧？啊，今日就直接同大家講呢啲咯。咁即係講得盲點咧，咁即係話自己有啲嘢係唔啱噶啦。咁但係有啲人咧未必啱聽啊嘛。講神經素性即係解咩咧？即係大家睇下，喂，其實你講呢啲嘢好似有少少似心理學啊，有似精神科啊，講到關我哋命理啊、算命啊、心理咩事咧？我話覺得完全係關嘅喎，係啦。但係我就唔會直接同大家講先，我會娓娓道來一個古仔先嘅，係啦。嗱，咁咧就由我呢度做起先啦。咁如果大家網友喺度睇到的話咧，大家會唔會覺得成日都聽到落去咗3樣嘢啫？嗱，好似12碼咁啱完咗。係咪？一係信，一係唔信。信嘅人就話咧，一切皆是命，半點不留人。我哋即係呢個大家都聽到老掉牙噶啦，係咪 ？OK， 咁啊，另外一啲唔信嗰啲咧，佢就話我就唔想個命咧就俾人哋講咗先。嗱，坦白講，蠍子王自己以前85% 都係呢種人嚟嘅。包括我學塔羅嗰陣時，我從來未幫過自己去開牌。係好到最後好而家啦，咁先得閒會幫自己睇一睇嘅啫，係啦。咁點解會咁樣咧？係大家唔係好似見到隻狗喺度擺尾，係啊，佢全部喺嗰張凳後面，係啦。咁我諗咧，就我自己首先會覺得啦條命咧，大家會點樣睇咧？條命究竟係整定咗，你唯有跟啦，定係你覺得係真係可以改到咧？嗱，大家會覺得其實命理界嚟講咧，一而再，再而三咧，來來去去都係講呢個問題嘅。有啲命理師咧就會咁樣講嘅，即係呢個都係親身經歷，就係有個行家，佢就話原本佢根本都唔係做呢行嘅，即係正經一份工結咗婚，但係婚姻有啲問題，最後無奈兩個分離啦，咁就之後啦。佢先睇翻呢個八字啊，或者中式術數嗰啲，佢就話：咦，計下，原來計咗嘅，即係原來嗰個可能流年啊，或者10年大運嗰度講咗啲姻緣係點樣嘅。咁佢就話：冇得我唔信㗎喎。咁之後就開始篤信呢件事啦。係開始連幾時去旅行，幾多月份去都要算一算啊。住喺邊又話要睇啲風水啊嗰啲，就好信呢件事啦。咁嗱，我冇話邊個啱邊個錯，只不過冇即係你有咁嘅經歷做到咁嘅嘢咧，呢個就係好無可厚非嘅。咁亦都有啲人咧，就即係好似咁啦，原本好似我都唔知自己定義係邊啲啊，即係我唔知文進你覺得我啊，或者你啊，或者網友係點？我就係有時我會覺得咧，命理係真係有一個嘢係好大概地俾你講到係啲乜嘢嘅呢個大概啦，但係啦，你話好細節咧，我又覺得如果你信科學的話咧，我覺得細節咧可以去自己去，我覺得係 crack 啊，即係你係一啲所以突然間 keyword 叫咩啊？你會刻入咗，即係 hack 啊！我唔知而家突然之間我腦唔記得中文叫咩，即係電腦嘅 hacking 嗰個 hack 啊！即係我唔知中文叫咩，大家叫咩？中文叫咩 hack 即係死火 hack 叫咩啊？
中文叫咩？即係你電腦黑係啊，hack 咗就寫 hack 嘅咁樣。我都唔知做咩，係啦，咁樣嘅。咁但係咁破解，你可以破解嘅，你可以破解好細節嘅一啲嘢嘅，係啦。哇！你 hack 咧，我清醒晒，頭先都未醒嘅個人，係而家醒晒啦，係啦，醒晒係。咁所以啦，我就會覺得咧，即係嗱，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經歷同一啲我行家嘅經歷啊，係咪？咁咧我就唔知有冇啲經歷咧，亦都係啲經歷嘅。我個 friend 嚟嘅，好信呢啲。佢本身佢係做中醫嘅，咁所以中國嗰啲咁嘅命理咧，就算佢唔信都好啦，佢都學晒噶啦。因為中醫其實入面亦都講五行啊，亦都講後面嗰啲什麼相生相克啊嗰一紮嘢，佢就睇咗好多咁樣中式嘅嘢，佢係睇完之後咧，先至同埋佢自己做埋 practice 啦，先至覺得係嗰陣時咧，係即係咁。我有個 friend 佢原本係又係你嗰啲啊，譬如按摩啊，或者係中醫啊嗰啲啦，佢 practice 得多之後咧，直情轉咗做即係法家，香港叫法家，即係司徒乜乜嗰啲咧，即係唔係你嗰啲啊？嗰個人見低頭鬼見伏地嗰個法仔。法家係請神嘅，即係有宗教。咁我覺得奇怪，我話點解你無端端表咁？佢話有陣時都不得，即係佢話如果用結果論嚟講咧，一句講晒，總之就 work 啦。佢都解釋唔到。嗱，咁呢個咧，所以佢話佢咪話佢咁多年嚟咧，佢話其實即係不論係即係行醫啊、落藥嗰啲啊，即係簡單中醫啦，會煲藥嗰啲啦，定係佢哋嗰啲係按摩推拿咧，佢話其實佢哋都會睇呢啲嘢去學㗎。佢話因為咧呢個係可以令到你成個人個磁場係舒緩翻，佢係對個治療有正面幫助咯。即係佢嗰陣時同我講啊，但係冇用嘅，嗰個人唔喺度㗎啦，而家係嗱個大佬啊，係嗱兩件事咧。就好得意嘅，我哋以為即係我咁講又會得罪好多人噶啦，即係但係就冇辦法講。我哋以為中醫係科學啊嘛，我哋以為係啦，當啦吓，即係而家政府承認咗可以出價紙啊咩嗰啲啊，但係好古舊嘅，即係好唔係好講而家好古舊嘅中醫嘅嗰個理論咧，其實係唔科學噶。即係如果我咁講，係咪會嚇親晒所有人啊？因為嗱，譬如講，如果你話術數呢啲嘢唔係科學嚟講，我估大家都岌頭話，梗係唔係科學啦。五行，你話五行啊，點解唔係六行啊？點樣印證咧？唔係三行啊？你話雙生啊？點解啊？你話心係屬火嘅，點解啊？嗰個經脈係屬火又點解啊？咁點樣克火啊？又揾啲其他可以譬如水啊咁樣啊，水係草藥係啲咩係屬水啊？水。乜嘢草藥、乜嘢食物係屬水嘅，食嗰嚿嘢就可以克到火嘅症狀。嗱，呢個係佢哋嘅理論嚟㗎，但係你冇得印證。你可以去印證嘅，印證係佢 case 係 work 就係印證，但係呢個其實可以係科學嘅一種啦，但其實唔係好 exactly 係咁啊，一大堆咁，即係呢個就係我想講嘅一樣嘢，就係但係唔係話因為純粹科學我哋就要信，唔係科學我哋唔信。我諗中國術數 in general 啊，好得意嘅。講咧就唔可以講得太清楚嘅，你講到好複雜嘅。頭先我網友講啱 dynamics 講到啲嘢好複雜，即係譬如話你明明係腳嘅理由咧，佢又會牽涉到第二樣嘢，即係你講到好複雜，可以係前世，可以係咩金木水火土又乜乜嗰啲。OK， 你問佢嗱咁應該要點？又講得唔清唔楚嘅。OK，咁咧到第三啦，講得唔掂咧，就牽涉到咩咧？牽涉到有債啦，有債係啲咩咧？就牽涉到前世啦，嗱呢啲咧，大家冇得講噶嘛，係咪？佢只能西方有冇呢樣嘢嘅咧？即係我話除咗中國之外，西方有冇講呢啲？例如話佢嘅前世啊，或者乜嘢嗰啲影響到，即係會譬如啲氣場。傳統嘅神秘學咧就比較少，唔係話冇啊，就比較少呢啲嘅。即係因為 afterlife 咧，佢好簡單啫嘛。即係譬如你話猶太教，仲有嗰啲咩伊斯蘭教，基督教、天主教或者某啲北歐神話嗰啲，你死咗去天堂地獄就完噶啦，你冇得天堂地獄，然後翻嚟做人，然後就去噶嘛，係嘛？即係譬如調翻轉嗰啲，等我話你而家聽真主話死咗之後有好多個處女喺上面俾你任搞或者點，咁你冇得話前世，即係就少呢啲嘅，就少呢啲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嗱係啦，但係你咪講西方係冇輪迴嘅，係啦。咁所以我又覺得咧，即係
其實你今日講嘅話題咧，雖然咧就唔係今日個神經屬性，但係好好，即係因為呢個係命理界以上啊，即係嘅嘢，就係話點解呢啲嘢我哋聽起嚟唔係好科學，但係又總有佢嘅呢個作用啦，又或者有佢嘅功用喺度。因為其實我自己嘅 practice 咧，我都經歷過呢啲事嘅。我試過用一啲技術咧，就專門幫，唔係即係我成日都幫呢啲朋友去解決佢身邊嘅問題㗎啦。但係譬如有個 case 咁，佢嗰1-2年嘅返工嘅嘢咧，即係事業啦，係真係來回又折返人間啊，係啦，即係容祖兒嗰首歌搞極，即係譬如佢都話啊，你算得好好，你搞得好好，件事即係往呢個方向搞到埋門一腳咧，又翻去原地起點，然後又要重新去搞過，而家好好啦，又翻咧，連續幾次佢話咁我就話嗱呢個我其實命理呢啲嘢咧，點解唔係科學咧？有時啲嘢真係自己打自己嘴巴嘅，譬如我頭先嗰句就打緊，我而家呢句就打緊之前嗰句嘴巴，有時真係命嚟嘅喎。即係你用晒一切方法，你唔係 hea 住做，你好努力做真係去揾工又做過，努力翻工又試過，翻工解決問題又試過，搞唔掂揾呢啲術數過嚟又試過，都係咁。咁係咪你呢一生裏面呢一條命係咁咧？咁呢啲唔係科學嚟，科學幫佢解釋唔到呢壇嘢㗎啦噃，係嘛？咁我就去到最後，所以點解算命始終都有佢嘅作用喺度咧？其實我覺得啦，算命應該就係去睇呢啲嘅。你做晒所有嘢啦，你都搞唔掂啦，會唔會係即係調翻轉？文進你同我講，你揸緊賽車嘅時候，點解喺呢個泥沼度個轉急彎成日都唔可以直衝？喂，大佬，你本身你嗰個賽道係泥沼，係 suppose 唔俾你直衝啊嘛，你應該慢慢揸，慢慢。咁係咪好頹啊？唔係頹，你知道咗呢度之後，你咪喺呢度轉好你個彎，慢慢行。你嗰啲環境唔係靠速度，係靠扭力，即係咁樣啦，係啦。咁所以今有人講過啦，或者我直咁睇啦，我覺得算命咧，理論上咧就係算呢啲嘅。嗱，講到個重點啦，今日我哋傾行緊嗰陣，即係喺術數界裏面啊，好多嘢咧就唔睇嗰個表面正宮係點樣嘅，即係譬如話個國運係點，唔係個國家領導人做咗啲乜嘢嘢喎，就係佢同老婆邊個一齊啊，佢住喺邊啊，佢個名生成點啊，佢個相係點啊嗰啲嘢。咁呢樣嘢係唔係咧？我覺得頂到5% 咯。我唔文進，你覺得點樣睇？即係因為呢樣嘢好易調翻轉㗎。呢個世界有好多人咧，就學緊所謂嗰啲咩帝王學啊，推自己嗰啲細路仔就去嗰啲什麼 model 班啊，又什麼讀嗰啲精英教育啊。咁如果係咁樣的話，理論上嗰班人應該係最勁㗎啦。但係點解嗰班人唔係最勁咧？即係調翻轉，如果唔係，唔知啊，因為其實我就真係唔識呢啲，因為我自己係個平凡人，所以我就唔係好明佢哋嘅世界嘅。其實嗱，即係佢哋嘅世界咁啦。即係譬如你調翻轉啊嚇，如果你而家有睇火遮眼嗰套動作電影咁啊，嗰班動作演員係咪捱咗好耐？Elon Musk 力推嗰套啊？唔知係咪 Elon 而家就話想1億再拍 Odyssey 啦，但係我而家講緊係火遮眼，即係謝苗做主角嘅，咁有個大隻佬黎維咁，同埋唔係點解要提嗰件事咧？我略略講，因為我仲未講到正題，得翻4個字入面嚟講。咁嘅意思就係話，死啦，我都唔知講啲咩。OK，咁點解講火遮？係啦，點解得咁多嘅即係中國咁多人學嗰啲什麼中國武術隊啊、散打班，一年萬幾人，點解？做到動作演員係勁嘅，係靚嘅，多人中意，得嗰幾個啊？點解？如果係咁樣講的話，咁理論上應該唔止啊！即係我想呢樣嘢調翻轉嚟推啊！點解咁多個細路仔嘅爸爸媽媽成日喺度推自己個細路仔想作好名啊？望子成龍啊？去咩班？點解出嚟成功嘅得嗰幾個？全部係嗰啲表面正宮唔好嗰啲？Elon Musk 啊，黃仁勳洗碗啊？點解？問題就係咁咯，即係究竟我可唔可以靠某啲嘢去塑造出嚟啊？嗱，有人話得，有人話唔得嘅。嗱，而家我今集講嗰個咧神經屬性咧，佢就其實就係調翻轉咁樣講啦。嗱，我開始今日終於講到正題啦，攞8個字嚟講。咁神經屬性嘅意思就係話咧，同術數件事咧
係調翻轉嚟諗嘅。A 我哋成日講緊一切皆是命，半點不留人，性格決定命運係整定嘅。然後好多嘢咧，原生家庭會導致到成世嘅成長。我哋呢個聽心理學嚇，我哋都聽過啦。OK， 又做心理測驗 MBTI， 你係 I 人啊定 E 人啊？你係 T 人啊定咩 J 人啊？咩嗰啲啊？咁我係咩人咧？我就只能夠用咁樣嘅模式嚟呢個做人噶啦，係咪？個人係咁樣係定咗嘅。我 check 到你呢個16型人格入面係點喎？所以你外向，你係感性啊定係理性啊？又會 judge 人哋啊定係點樣找咩嘢啦嚇？咁但係神經素性就話俾你知，全部呢啲嘢係唔係咁樣定嘅。OK， 神經素性意思就係話你自己喺當刻啊，如果你諗嗰樣嘢特別多，你做得多咧，個身體係會因為你嘅諗法咧嚟漸漸係改變你嘅神經思維嘅。我唔知大家聽得明唔明啊？嗱，簡單啲嚟講就話，點解跳拉丁舞嘅男仔個嘅身形都差唔多啊？好撩瘦啊，扭下乸乸地。點解個做廚同埋做裝修佬有咁嘅身形？點解方力申佢游水佢有個咁樣嘅身形？點解特別嘅運動有咁樣身形？點解摔角手有咁嘅身形？唔係喎，點解有啲好似李小龍咁樣用腳多嘅有咁嘅身形咧？就係因為佢不斷地做緊嗰個嘅運動。個身體係會因為你咁樣嘅運動，會塑造翻你咁嘅身形啦，係由尾調翻轉頭嘅，就同我哋心理測驗啊、術數講嘅完全唔同。你天生係咁，你天生應該做運動家嘅，你天生應該係庸庸碌碌咁樣隨正道而發財。有啲人唔係喎，你應該行偏財運嘅，所以你就投資風險高啲嘢，即管做啦，乜乜咁樣嘅係有。但係神經素性話俾你成事係調翻轉嘅。咁調翻轉啲嘢，呢個仲有啲乜嘢嘅嘢咧？就係得意啦，係超越時間限制。我哋人哋一直都以為，細路仔一張白紙，佢學乜就學得快好多，啱。然後咧，你聽到有一啲人成日講咩咧？通常係咩？我覺得通常係啲唔肯改變、唔肯試新嘢嘅20幾歲嘅僆仔僆妹咧，好中意講呢句嘅。我老啦，冇你哋後生仔，然後。好似25、26歲，我有啲 friend 係咁啊！嗰陣時細個25、26歲，個個都結晒婚。我老啦就咁，即係咁啊！但係如果你見咗一啲好 active 嘅人咧，佢從來冇講過自己老，或者從來冇講過我咁樣嘅年紀就應該要做咁嘅事啊！全部係佢嘅意志行先。咁我哋成日咁講就好身心靈啊、毒雞湯啊，但係其實神經素性就係講緊咧因為嗰個叫做 neuroscience 即係神經科學裏面咧，其實就係好多研究就證明咗咩咧？推翻我哋之前講嘢啦。就算係成年人，你只要不斷地嘗試一啲你平時或者細個冇做開嘅嘢，譬如話你細個好普通做會計嘅啫，突然之間你想攀山咁樣，佢當興趣行攀山，行攀，可能佢個身體啊同埋佢個腦啊，佢會適應咗啲，佢就會有一個即係調翻轉。但好似你玩呢個遊戲地圖咁啊，嗰隻叫做咩 RPG 嗰啲 game 啊，黑色一片噶嘛，你行邊佢就會好似發光咁。你行過呢度就話俾你知。咁但係其實你行得越多咧，係咪理論上就會你個畫面會越清晰，好多條路俾你行。但係你行嚟行去，即係行同一條路的話咧，你個畫面係黑嘅，得嗰條路嘅 A 同 B 嘅啫。咁點解我哋人大咗會變老屎忽？點解人會矇塞？點解人會覺得老？而且啦，呢啲係心理學嘅嘢啦，係咪？點解你會覺得啲嘢係整定？點解你覺得脫離唔到命運咧？你可以用呢個解釋過，因為你從來冇試過行新嘅 path 咯。條命話俾我聽係咁樣嘅。OK 啦，然後 MBTI 嗰啲什麼心理測驗啊，就話俾你知，我係一個咁樣嘅人格嘅人啊。咁我就只能夠係咁，然後我嘅失敗就永遠攞呢啲嘢嚟當藉口嚟我係一個咩人嚟㗎？我 I 人嚟㗎，所以我係唔中意社交咁就係啊咁。但係你唔試啊，你唔試就我攞呢個嚟，咁嗰個根據神經素性嚟講，就有第三個 condition 嘅。你用開嘅嗰條 path， 即係你 RPG 行開嘅嗰條路，就等於你腦入面嘅神經元咁樣，其實係會萎縮㗎。
你行開嗰條咧就好 active， 唔行開嗰條咧就會生雜草，即係老大生草，跟住就行唔到噶啦。咁所以點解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咧？路係人行出嚟啦，等於我屋企咁樣。點解我要嘥咁多時間？有啲地方要成日剃草咧，因為我冇行啊嘛，我冇行雜草就生。但我行開嘅話咧，嗰啲草係冇機會生。OK 啦。咁所以呢樣嘢就係話同我哋點解我今日要將3樣嘢撈埋一齊嚟講咧？就係中式命理啦，同埋嗰啲咩什麼心理測驗啊，同埋呢個神經數性咧，其實3件事咧係大家互相打嘴巴嘅，係互相抵觸嘅。咁點解我會咁樣講咧？即係大家就會諗下啦，你有冇身邊一啲比較即係好篤信命理嗰啲人咧？就好似頭先我哋講嘅 example 咁樣啦。佢所有嘢咧冇睇過實際上分析嗰個事態嘅能力啦，嘗試去解決問題。上嚟講，我條命生成咁嘅，我覺得條命係咁嘅，我有債。咁係咪其實坦白講，佢係冇真正去分析過其實你生命中嗰件事係點啊？佢係咪用啲9唔搭8嘅嘢嚟嘗試去彌補呢件事啊？譬如話還神、債咁樣。咁嗱，姑勿論可能100% 裏面可能有2-3成係得啦，所以有機會講。所以呢個世界上啲嘢咁好玩就係你冇嘢係100% 講得通嘅。但係有時如果你太篤信命理的話咧，其實真係好迷信㗎喎。即係譬如話你姻緣差咁樣，唔通你當然啦，嗱呢個都係我自己打自己嘴巴㗎。以前啲人話連出街啊都要望下嗰個天啊，占卜下今日個天時地利人和先啊，咁樣㗎。係嗱，幾百年前係 work 嘅。因為你睇出面落唔落雨，落唔落雨影響你出面安唔安全啦。幾百年前係 work，因為嗰個係天文台嚟嘅。幾百年前啦，喂大佬，咁啊死啦！澳門2個月都冇停過雨，日日都落。係咯，咁但係即係明白，你每樣嘢喺以前係總有佢嘅作用嘅。點解要睇通勝咧？又係俾啲唔識字嘅農夫大概會睇下，喂嗰一日應唔應該再咪？唔係原來嗰日然後會濕水，然後山泥傾瀉嘅。你同我講搞喪事嘅。搬個嗰啲咩棺材去行，喂咁大佬梗係唔好啦晒，因為喺中式術數嘅理論裏面咧，所有嘢都係排列嚟嘅。譬如今年係丙午年，下年一定係丁年，再下年一定係戊年，即係話幾庚辛壬癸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咁樣排啊，所有嘢係排晒噶啦，排晒噶啦。你好少你自己有咁我丙年啊，我下年係丁年啊，我丁年唔咁樣咁，佢就話啊，你逆天而為咯，丁年係咁噶嘛，丁年係咁，所以你要咁，唔係話丁年我想做乜，所以你應該要做乜。所以有時你中式術數俾我一個最大嘅好處，我就係你可以解釋一啲人為嘅嘢做晒都改變唔到咧，咁我就先建議佢去算命嘅啫，即係我自己咁樣睇。咁算唔算係心理安慰劑？我覺得有啲某程度上係咯，我覺得即係你調翻轉，你唯一可以去講嘅就係話，有一個冥冥中俾你個思維同埋嗰個思維啊，嗰個尺度個宏觀度大好多嘅人話俾你知，你呢條擺為泥濘嚟嘅，係要用扭力嘅，唔係俾你去鬥快嘅。施主你何苦執着於喺個泥濘度，仲要去鬥速度咧？咁但係你又問佢話施主唔係師傅你咁勁，你又點知道我下年行緊泥濘路，唔係行緊石屎路直路咧？佢都答你唔到啊！一切排好晒命，呢個就係命。你冇得去問問題噶，對於命。但係咪代表存在同唔存在咧？我覺得係有存在嘅價值嘅。咁但係我覺得作為 active 啲嚟講，作為現代人嚟講啊，其實好多嘢咧，我哋呢啲凡夫俗子咧係冇咁多大命嘅。好多嘢咧都係你只要你頭先 Claire 講得啱，你改變咗你自己嘅思維同埋你改變咗你自己嘅行為咧，我覺得係可以有好轉嘅。所以點解你塔羅啊、易經啊、八字啊、紫微斗數啊、西洋占星啊、心理學啊嗰啲嘢一而再嚟真同你講嗱，我同你排咗出嚟係咁樣啦，你係咪想改啊？想改就咁樣改，即係我覺得呢件事咪其實就係話 active 嘅地方就係乜？即係所以我覺得今集嘅地方咧，其實真係好燒腦啊，好 mind fuck 噶。
講完一樣嘢唔啱，又冚自己講翻第二樣啱，講係啱就冚。但係其實我覺得人生同埋生命咧，其實就係即係我估大家做人做得仲多過我啦。人生經歷其實好多嘢其實就係咁啫嘛。我覺得即係你以為做一啲啱嘅嘢整定，又唔係咁整定喎。你以為有一改變，有好多嘢整定，然後人生就不斷喺呢個咁樣碌嚟碌去咁樣。但係你坐喺度做順算聽天由命，分分鐘係變躺平，係咪？但係有好多嘢你自己泥濘路嚟㗎，大佬，你仲要去俾速度咧？阿施主，你嘅執着，你嘅執念，又係睇住佢，真係好辛苦。大家嘅生命係咪？即係我咧，咁點樣先突破到咧？點樣先突破到？我就覺得咧，就係如果我覺得真係要嗰啲叫咩啊？謀事在人先，即係首先唔好咁篤信命理住啦，咪又係自己冚自己嘴巴，自己做呢行。但我又真係嘅，即係點解我叫大家一開始唔好去算命住咧？就係因為有多嘢你分析唔到啊。譬如話你未喺個泥濘度喺個輪胎度棘住咗咧，你永遠唔知道人哋同你講緊架車棘咗人，就叫你唔好踩油，越踩油個碌喺個泥度越搞得多咧，就將你嘅碌咧就陷得越深，係嘛？應該擺塊板或者用啲技術啊，慢慢褪出嚟。嗱，記住啦 ，OK， 你唔聽的話，你陷咗即係舐咗嘢咧，你唔舐嘢，你唔知道原來件事係咁。但係如果有個人好彩同你講，嗱，你今年喺泥濘度咧就唔好咁啦。如果你避開咗，你唔知，你好彩地，但係你又唔知嘅，你避咗，咁係唔係你冇事？但係你唔知道原來踩泥濘係會棘住架車嘅，只不過你好彩聽咗某個人講避咗呢一劫啦，避嘅啫。你用個避字，即係話你會再嚟多一次再應。咁通常咧，同死神來了嘅電影嘅理論一樣啊，啲劫你避得越多，去到最後嗰劫咧係越大鑊嘅。但係聽起上嚟係咪好似好 make sense？ 但其實好科學嘅，因為你喺年輕嘅時候冇舐嘢嘅經驗，你冇舐嘢嘅經驗，你就冇點樣解決舐嘢嘅方法，咁你自己就冇成長。你冇成長到人生最後先舐嘢咧，嗰鑊嘢會甘好多嘅。咁所以術數你可以話即係話所以我就成日都要謀事在人先咯。即係我都叫啲朋友，你問啲嘢你想做咗先，舐咗嘢嘛，學咗樣嘢唔好再舐。我覺得 OK， 你越早舐咧，嗰啲嘢越細單嘅。你越後期咧，你咩都未試過，人生都已經可能都50-60歲啊，先我唔知㗎嚇，啲人叫我咁做，我話咁樣人咩算命佬啊，乜叫你咁，你從來都即係等於你自己揸架車，你都唔知道原來揸車嗰啲咁拖波啊、扭力啊，或者點樣轉彎啊，同架車或者不過人哋叫你落二波時候就落二波，人哋叫你上三波時候，人哋叫你換車，人哋叫你做 service， 傻下咁，我覺得咁嘅一生人就好悲哀嘅，我覺得即係你都唔知道自己咩問題啊，咁一味就問人哋，人哋就叫你咁樣做，但係你冇經過自己嘅思考咧，我覺得係好悲哀嘅。